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。有冇搞錯啊？龍咁都得嘅？唉，真係世風日下，道德淪亡啊！你啲道德去咗邊度啊？唉，所以我要第一時間就向蘇永康先生 William 講聲對唔住，沙林。因為你知啦，即係如果有人知咪知咯，但係如果有人知嘅話，咁咪由佢永遠都唔知咯，係咪嚇？但係我唔係話特登想喺你嗰度開刀嘅，但係我已經無路可走啦。Afterpay 又追我 ，PayPal 又追我，銀行又追我。我老豆老母唔追我啫，但我啲 friend 都唔好意思唔出聲啊嘛。你如果諗住還，咁你一定冇所謂啫。但如果你諗住唔還嘅話，哇，全世界都知噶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而家話埋俾你知，我係無路可走啊。所以唔係，但係真嘅，講真，唔好講笑啊。最緊要就係一樣嘢，就係我好欣賞你把聲，同埋好欣賞你嗰個口腔，同埋好欣賞你啲歌啊，所以我先唱嘅啫。因為黃庭愛係我好中意嘅劇集嚟嘅，所以我周不時喺 YouTube 度睇你咧，即係點樣唱你啲演繹方法啊，同埋成啊，同埋你唱得 live 嗰陣時都好，都同個 recording 一樣，好正。我上次喺 Star City 嗰陣時咧睇你啊，喺 Event Centre 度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一個演員咧，唔係見一個藝人啊，喺個 sofa 上嚟嘅，你真係 cool 啊 ，cool 得嚟啊，即係幾 elegant 啊。所以等我唱翻一首我最中意你嗰首歌俾你聽好嘛？我 YouTube 好難揾嘅，即係我成日都唔記得個歌名啊，不過我終於都記得啦，就係、沒有試過分分，相識也是緣分，遇上碰上的人，無奈了解不太深，在我身邊經過，多不理會我如何，我今天得到似太多，失的偏更多。於燈火闌珊處，是他淺笑不語，是無緣或最終遇上未能知，從來亦不知，走近在咫尺，積聚了的愛，像在頃刻傾瀉。從來亦不知，就是普通相處，偏在這剎那才明白是真意。唔好意思，放個頭先嚇，即係最醜嗰邊都俾埋你聽，夠晒真啦啩，所以對唔住啊 William，希望你原諒。下次再多你嚟到澳洲嘅話，咁我帶你出去玩啦，不過你俾錢喎。